中山買樓揾鐘哥，鐘哥呢一期繼續同大家介紹下石岐區嘅樓盤。今日同大家睇睇嘅係雲美公館二手樓一套。咁呢套樓呢，就喺我身後嘅呢一棟樓啦，係喺二座嘅。咁成個花園呢，總共有3座樓，其實佔地面積並不是很大嚇，17000嘅方，17000方左右嘅佔地。咁啊，成個花園係好舒適嘅，有兒童嘅樂場啦。同埋我哋嘅花園啦，咁呢個位置咧喺石岐區邊個位置呢？喺華僑城隔離啊！嗱，你見到啦，我哋右手邊嗰個就係華僑城歡樂海岸啦。咁美能春天喺前邊，晉龍盛景喺我哋前邊，包括我哋嘅時尚家園都喺前邊啊！咁呢個位置呢，佢係有條美食街係喺門口嘅，叫做日升美食街。咁嗰條美食街呢，都係好好嘅。菜市場呢，我哋行路就100米左右就得㗎啦。可能個位置呢，大家有啲覺得係入少少，所以依家嗰個價位呢係好低嘅。咁樓上呢個單位佢係92方嘅，大約有800零尺啦。咁俾到我哋好大嘅空間，而且好實用嘅。咁啱先呢，我哋2位阿姨都傾咗下，哇！佢哋以前買係幾錢啊？之前買我哋同樣92方咁嘅積，佢哋買過嚟係170萬到180萬，係大咗裝修嘅嚇當時。咁呢個業主咧係加咗裝修上去嘅，睇個花園係好靚嘅嚇。之前呢啲業主佢買過嚟真係叫做貴過天啦，因為原先你都知啦，喺石岐東區呢度買樓冇邊個會平㗎咁所以係好重本嚟買咗落嚟。咁事不宜遲啦，係咁靚嘅花園，咁我哋即刻上去睇睇個樓啦。坐電梯上到嚟呢，嗱，2個電梯有4戶嘅。呢度右手邊有2戶，咁今日我哋睇嘅係正南向嘅呢2戶，可以見到啦，就14樓啊，雲美公館。咁呢一間呢就有個好處就係咩呢？嗱，右手邊呢度有個空間可以俾我哋做鞋櫃，原因係咩呢？呢度有個水房同埋有個電錶房喺度嘅，咁所以有多咗咁嘅空間。嚟睇住我哋鏡頭入嚟睇睇下，咁入到嚟呢，我哋左手邊呢就係一個廚房嚟嘅。咁呢個係一間次新房，亦即係話佢之前咧有住過，但係喺屋裏邊嚟講，大多數嘅嗰啲物件全部都係比較新淨嘅。咁睇翻我哋呢個櫃啦，鞋櫃咁啊係全新嘅。呢個係為咗即係業主為咗呢套樓咧好賣啲咧，咁重新整咗個裝修嚟到睇翻嗱呢啲鞋櫃嗱呢度踢下腳啊，喂好方便啊，放嗰啲拖鞋嗰啲啊，係嘛？咁啊好細緻嘅。呢間屋嗱直通過去好靚嘅喎，係咪？咁啊而家做埋咗呢個電視櫃都好舒適嘅。嚟望翻我哋後邊呢度嗱，你褪翻我哋睇睇，OK 呢個餐廳台後邊有個吧台喺度，係咪？即係有個酒櫃，呢度可以放自己嘅茶葉啊，中意自己嘅物件啊就擺喺度。所以呢個格局係好靚嘅，92方3房2廁，咁係好實用嘅喎。咁跟住我鏡頭，你行出嚟睇睇下。嗱，呢個陽台方方正正啦。咁呢度有個凹位咧，就用嚟做洗衣機個擺放嘅位置。咁你做埋櫃都得嘅，即係將來做埋櫃都得嘅。咁呢個樓盤咧，開發商咧係叫做美的地產啊。當時咁呢度有一個叫做雲惠公館呢個叫做雲美公館。嗱，你望翻出邊，其實我哋呢度咧就係石岐區對面嗰度咧就大順家園市場就喺我哋前面大概100米度嘅。右手邊呢塊空地咧已經係整備好咗噶啦，係咪？咁未來都會起樓盤。或者我左手邊呢度咧，其實將來喺呢個位置，目前嚟講就係爭一個小學同埋中學。呢塊空地咧就係呢塊吉出嚟嘅地方咧，就係用嚟做學校嘅，即係小學同埋中學。呢個片區依家讀書嚟講，可能唔係好方便，因為要過到我哋嗰個石岐老街嗰邊讀高家基小學同埋我哋嘅北區中學。咁所以好多朋友咧，如果考慮讀書咧，你要考慮好呢個距離，每日朝早可能你要送下細路仔就得㗎啦。咁但係屋苑花園係好靚嘅，同埋個樓咧好平。嗱，帶埋裝修，依家明盤價85個就可以搞掂晒啦。85個，咁我哋嘅費用係幾多咧？經紀費1.5%，契稅1個點，咁計埋2萬蚊以內就可以搞掂晒啦。呢個係細房嚟嘅，細房有咁大嘅窗，呢啲櫃咧都做好晒嘅喎，都幾舒適係咪啊？都幾好㗎。呢間算係細房嚟㗎啦。
咁我哋褪翻過去再睇睇洗手間啱啱有冇影清楚咧？嚟，你係望低少少，係啦。OK， 再跟住呢個有個櫃啊，呢個洗手台係幾好嘅。跟住咧，我哋再轉翻嚟，呢度係主人房啦。咁我哋望翻多個細房先，係啦。呢度咧係西向嘅，咁即係嗰個兩間房咧係一個西南嘅方向，因為正前方就係南向啊嘛，陽台又係向南嘅喎。嗱，呢度好大個衣櫃啊！呢啲衣櫃咧都係重新整嘅，佢未用過㗎。嗱，呢度帶埋一個套廁。嗱，喺石岐區咁樣一套廁身房，其實都幾難揾到啊，因為佢好實用啊。你92方做到3房2廁，真係不得了啦！有咁嘅價錢咧，大家可以過嚟睇睇。樓層亦都非常之唔錯啦，係中間嘅樓層，係嘛？咁啊，花園咧可能會細啲，得3棟樓，但係咧交通啊非常之方便。如果中意呢啲樓嘅話咧，大家關注我啦。呢一期就講到呢度，歡迎大家收睇。